或者換個包食最，或者脆香雞翼咁就最好嘅。誒，天眾苑喺度係眾安閣隔離就，前面有個保安，呢個保安唔理我應該，繼續行入個商場裏邊睇下嗰個天馬苑商場。咁啊，特價餐應該用唔到，咁就係咯。咁我就未必啱用啦。咁你譬如其餘嗰啲餐咧，都行你都300、40零、30零40蚊咁樣，減5蚊真係未必啱。咁啊，如果減5蚊嘅啲套餐有180分減5蚊。喂，行到呢個位又收唔到嘅。咁我前面咧有間九龍飯館啊，佢呢個窿咧係收唔到嘅。50幾60蚊都唔食 M 記係啊。頭先呢個巷仔係收唔到嘅。咁啊，有間九龍飯館咧，叫做依家喺個天馬苑商場。遲下有間咩 Back Up of the Back Magic， 玩嗰啲音響啊，係啦，咁40幾、50零、60蚊嗰啲唔使食，咁睇下先。我行入少少咧，收唔到啊。佢有個龍鳳廳九龍飯館。去龍鳳廳有啲咩搞啊？佢逢11點到3點就歡迎光臨呢個龍鳳冰室、龍鳳冰廳，唔知係咪有舞跳啊？各位街坊老友記，埋有間護老院同埋下邊都係護老院。咁啊，九龍飯館好似幾正，好似係咯，好似好大啊！但頭先睇到啲嘢，佢就話咩個龍鳳冰廳咧，即係佢裏邊可能有個龍鳳冰廳嘅嘢咧，話咩11點至3點，唔知某幾日11點至3點有啲唔知咩睇啊！歡迎光臨，但係我就唔知係搞乜嘢咧。仲需要有嚟食嘢啦，定係可能係跳舞啊？唔知係咪咧？好搞笑喎！佢咩都唔講喎，佢就係講話每逢唔知4月20唔知幾多號1點11點至3點各位公眾各位老友記街坊嘅歡迎過嚟咁解啫。乜唔知係咪咖啡店，我唔知咧。Black Art 嚟講 ，Black Art of your Black Magic， 唔知咩玩咩嚟嘅咧？因為佢未開嘅，就有個圍板喺度上邊，係咯。但唔知我都未開到咩 Black Art of the Black Magic Art 佢講到。咁仲有間菜鳥。以前上邊咧，呢一層係好耐之前，幾年前係一間酒樓嚟嘅。呢間惠康仲係前邊啊，呢度有間惠康喎。因為惠康係以前喺個天馬苑上邊咧有個叫做
有個叫獅子山公園啊，我叫做佢係有燒烤場咧，喺裏邊咧就擺啲燒烤料嘅以前，咁就非常之方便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就係一啲物業鋪啊、單剪鋪、裝修鋪，或者咩工程公司啊，即係有啲屋苑咧，可能有啲咩壞咗啊咁樣，可能揾啲人嚟整嘢啦咁樣。